你聽緊嘅係 Only One Radio，我係戰國策嘅主持人瑞哥。以下節目內容純屬主持及嘉賓之個人意見，與本台立場無關。瑞哥，呢首咩歌嚟㗎？將軍令啦，我哋講嘅係戰國策。戰國策主要係講下戰國時代各個國家之間嘅戰爭同埋糾紛。好吸引喎！咁星期幾有得聽呢？逢星期三有我瑞哥嘅戰國策。好，歡迎大家收聽我哋全新一輯嘅戰國策。咁點解係全新一輯呢？因為我哋上一輯呢，即係上一集就已經講埋36計啦。係啦。咁我要介紹自己先，我係上官。我係瑞哥。係啦。咁今日呢，瑞哥話我哋開新環節。咁但係呢，頭先我就問佢：喂，我有冇稿㗎？我使唔使知道要講咩？佢話：你不嬲都唔使知自己講咩㗎啦，不嬲都係我講㗎啦。係啊。跟住瑞哥就話：你主持呢個位係全台裏邊最輕鬆嗰個位啊！俾反應嘅啫嘛。係啊，即係我喺側邊開心拍掌、剝花生、睇戲咁樣咋。係啦。好，就係咁咯。咁我哋開呢一個新嘅環節咧，就叫做戰爭小詞典。小詞典係啦。咁我又唔好作大啦，唔好叫做大詞典嘛。即係辭海嗰啲就未到嘅。未到，即係好約摸表面拉過嚟講。有咩講咧？今日我講嘅咧就第一就何謂戰爭。戰爭小詞典，我本來咧就想講下啲兵器先，不過後來諗下，不如講下咩叫戰爭先啦，咁先至講落去啦咁樣。咁戰爭咧通常咧就係以前嗰啲群眾，好似兩條鄉啊咁樣啦，好多時咧就為咗爭奪一啲有利於自己嘅條件嘅嘢，咁成村人咧就立晒架撐就出去打，即係好似爭條河啊、爭個水井啊嗰啲咁嘅嘢。實在呢啲就唔係叫做戰爭，呢啲叫做鬥爭。咁咧就到嗰兩條村或者咩咧，一路強大啦，就變咗係部落啦。咁咧部落之間咧，佢亦都會為咗爭奪一塊水草地啊，或者佢哋政治嘅延續嘅條件。即係爭個井啊嗰啲咁樣係咪？部落之間就會爭嘅嘢多咗㗎啦。就唔好條鄉咁樣。當你成立國嗰陣時咧，你就會為咗你哋嘅政治嘅延續，或者係話隔離國有個好靚嘅女仔喎，我哋爭佢翻嚟啦咁樣。嗰個作為統治者嘅君主咧，就可能發動一場戰爭。嗰陣時咧先至叫做正式係叫做戰爭。以前咧嗰啲咧就叫做爭鬥。再細啲就打交。即係佢咁，你變咗係兩個人喺街頭打交啫，你唔能夠話發生咗一場戰爭噶嘛。係，如果嗰兩個人係代表兩個幫派，就可以話戰爭啦。你咁都係話嗰兩個幫派決鬥啫。械鬥。係啊，你佢赤手空拳咪就係叫做打個街頭交咯。爛仔交。係啦，都冇得講噶嘛呢啲嘢。咁大家立架撐嘅，咁叫做械鬥咯。咁咧就當時嗰啲統治者咧，如果佢真係有能力發起去戰爭嘅，通常都係一啲比較獨裁嘅，除非佢係因為有人嚟侵略你嘅地方，你組織一啲人民出嚟反抗嗰啲就唔計數啦。咁咧就嗰啲咁嘅獨裁統治者咧，如果佢國家有錢咧，佢哋就唔會好願意攞啲錢出嚟裝備佢哋自己嘅軍隊，所以以前咧就好多士兵都要自己帶
兵器啊嗰啲嘢去戰場去做兵。你木蘭辭你都聽過㗎啦，係啊，東市買駿馬，西市買鞍韉，南市買獵頭，北市買長鞭，招致和爹娘佢武叔黃河邊嗰啲嘢，即係話你要自己帶匹馬，帶咗你嘅兵器去到軍中報效。即係同而家參軍有啲唔同喎。而家參軍咧參就係軍咧你就即係赤條條咁行入去啦，叫做跟住佢就派晒誒裝備俾你嘅。嗱，你睇木蘭辭咧已經知道，當時去參軍咧就係好多嘢都冇嘅，你乜嘢都冇都得咁樣，但係咁你個職位就好低。如果你屋企有錢嘅，買到一架戰車咧，你入到軍中咧，你個職位就會高啲，受嘅待遇會好啲。所以我哋睇下埃及嗰陣時，嗰啲士兵係點樣？一塊頭巾，跟住一條圍布咯。圍布你啊本來都要有㗎啦。係咯，即係普通衫咯。嗰條頭巾咧就係識別你係邊一邊嘅軍隊。一個盾牌，一支矛，嗰支矛咧就可以攞嚟做標槍嘅。佢全副裝備就係咁多嘢，所以咧好多呢啲咁嘅大嘅好強嘅國家咧，佢哋對士兵嘅裝備咧就唔係好執着嘅。有錢個皇帝自己攞嚟玩啦，攞嚟用啦，點會裝備你咧？咁啊，後來咧就發展到咧，就有啲國家就認為咁樣唔得喎。同埋咧嗰陣時咧就亦都朝廷係冇養兵，因為養兵嘅話咧，你就要日日佢又唔使做嘢，佢就係練兵咯。佢淨係練兵，你就要俾嘢佢食。咁嗰個負擔就好重啦。係啦，所以咧冇戰事嗰陣時咧，所有嘅士兵都係翻晒去自己耕田。所以而家美國嗰啲兵佢要養兵啊嘛，要養兵咯。係啦，佢要養兵，咪要問國防部攞錢咯。咁你中國都係啦，台灣都係啦。係啊，咪求其撩起啲戰事之後，咪可以攞到錢咯。咁啊係啊，佢挖起呢啲嘢嚟講，係啦，跟住就話我要加強戒備啊，國會咧攞錢就會啊攞錢啊。批你攞幾多錢嚟做軍備。嗯，如果你一路幾廿年都冇戰爭嘅，你又唔去理出邊嘅，你又唔揸隻腳落去人哋嗰度嘅，撤兵啦，撤兵啦，咁係咯，咁我咪裁員咯，減少啲兵啦。係啦，即係就係咁樣。所以就求其都要，哇！我同你唔妥啊，你係咪都撩起啲嘢？射你兩支飛彈先咁樣。人哋嘅國家點樣關你叉事咩？聽到放炮仗就話人哋開槍咁樣。係咯，好似你打伊拉克咁樣，你又話有大殺傷武器，話啫喎，去咗咁耐都揾唔到出嚟喎。咁你都打爛晒人嘅國家啦，咁又點？我咪攞咗啲錢咯。咁我總之我都有咁多軍備咧，我又攞到一個資格同國會申請到，我喺嗰個地方派駐軍隊，鞏固我哋喺嗰個地方嘅武力核心。咁係達到我哋一種某嘅戰士嘅利益。咁我哋就係即係可以，我只係都講係為咗一個政治嘅延續，都係嗰類啦，搶石油嘅啫。而家不外乎都係大家都睇到啦。你唔如果嗰度乜鬼嘢，你又唔見佢派啲人走去霸北極？唔係喎，南極都好多噶嘛，不過就後尾就咩啫嘛。咁你北極、南極嗰邊，你又冇嘢俾你撩起你去打啊嘛。係啊，冇藉口啊，想要都要唔到啊。你都冇藉口去打，咁點啊？咁樣係咪？咁啊就當時咧，就後來啲事先至有所謂養兵。養兵咧就變咗有一部分咧就係常規兵，有一部分咧就係後備兵，即係備用嘅。
備用嘅，因為有戰事嗰陣時咧，我都係訓練過嘅。我訓練完之後咧，就叫你哋翻去，或者咧就後備兵同常規兵咧，就做咗咁上下之後咧，就大家互調啦。咁啊，常規兵咧就翻去務田啊，即係有兩隊軍隊咁啊，變咗有兩種軍隊啊，一種係常規嘅，咁要我哋攞嚟駐守邊界啊，做守城牆嗰啲啊，守城牆啊嗰啲就要咁樣做噶啦。咁當時咧就嗰啲士兵嘅裝甲咧都係比較薄弱嘅。最多咧就好似中國以前咧，都係去到揾啲牛皮啊做或者藤或者揾其他嘢咧，就做咗一啲提高少少防禦力嘅裝束，就俾啲士兵着所謂提高佢哋嘅戰鬥力啦。因為一箭射過嚟都唔會即刻死住咁樣。咁後來咧就先至逐漸演進，就當時好多大將，就嗰啲鎧甲咧就已經做得好精細，用好多啲比較細嘅皮甲啊，穿埋啊，咁啊做咗一個保護甲啦。或者下邊咧，亦都着咗一啲好似鏈子甲之類嘅護體物。就歐洲嗰陣時咧，個武士咧，佢哋圓桌武士嗰啲係咪？係圓桌武士嗰啲咧，嗰啲腳着嗰啲就所謂屬於板甲。板甲咧就成塊鐵片咁樣做出嚟嘅，但係最初咧佢哋都係出邊咧就一個布嘅衫啦，裏邊都係鏈子甲啊嗰類嘅啫。就板甲咧都係好後期先至發明出嚟嘅。係咪初其實係成塊過噶嘛？後尾就好似變咗魚鱗咁樣噶嘛？邊啲啊？啲盔甲啊？唔係，最初係個魚鱗嗰啲叫做軟甲。但係咧你變咗有幾層疊埋咧，你就會好重嘅。所以蒙古去西征嗰陣時，點解將條隊軍嗰啲騎士咧就好出名嘅，就係殺到佢哋片甲不留然後條頓嘅軍團咧，亦都話呢一啲係喺地獄裏邊走出嚟嘅軍隊根本就係上帝派嚟懲罰我哋嘅。所以我哋冇辦法打贏佢。冇辦法，因為大家個裝備差太遠。梗係差好遠啦，因為蒙古咧就係輕裝，頂籠着一件皮衣嘅啫。但係佢啲皮係咪好硬淨咧？即係刀槍不入嘅。又唔會刀槍不入，佢用牛皮咯。同埋當時咧，蒙古軍咧仲有一種所謂避彈衣。就係最內層嗰度咧，就着咗一件絲質嘅衫。點解要着件絲質嘅衫咧？就因為咧，如果敵方嘅箭射中你咧，嗰啲絲咧就因為比較韌，就會包住個箭頭，射咗入你嘅身體裏邊。你當你掹支箭出嚟嗰陣時咧，就唔會俾嗰支箭嘅倒刺割數嘅，所以好容易處理。所以嗰陣時蒙古點解咁執着同中國去交易咧？佢哋好大量需要嘅就係蠶絲，同埋呢啲絲質嘅衫，所以佢哋着喺內邊係攞嚟保護自己。跟住咧就由步兵開始，咧就演變到騎兵。騎兵嘅意思即係叫做居兵，
因為當時咧就未發明馬鞍，又未有馬燈，只係用幾匹馬拖住個戰車，咁啊衝鋒陷陣啊！咁啊衝鋒陷陣嘅話咧，主要咧就係摧毀敵方步兵嘅陣容。我哋揾一集講下啲陣容先。係啊，有好多個例子係講個陣容，因為你佈咗個陣喺度咧，佢哋首先就用騎兵，但係騎擊兵咧就唔係直接衝擊你。好多時咧就只係因為個戰車上邊咧，應該咧就有3個戰士。一個就揸車嗰個啦，控制匹馬噶啦；一個就主責係射箭嘅啦；一個咧就係帶住一支長 call， 同埋咧就有好多支標槍喺佢身邊。咁佢衝到埋嚟附近咧，你哋嗰啲佈咗陣嘅士兵，你咪射佢咯。但係佢喺旁邊圍住你嚟走，就唔係咁容易瞄準。你瞄準咗佢一射，佢嘅車就走咗。佢射你咧，你就係一個，你好似一個唔喐嘅 target 咁咯。冇錯啦，就好容易射你。但係人哋就喐得好快咯。係啦，所以嗰陣時咧，就我哋睇兵馬俑咧，就發覺咧裏邊咧就嗰啲居兵裏邊咧，或者騎兵咧。兵馬俑都有騎兵，雖然嗰陣時都未發明呢個馬燈。佢隻腳條條揈㗎嘛。係啊，咁啊靠隻腳咁樣夾住隻馬嚟跑嘅。好鬼攰啊！係啊，咁咧就我哋發現佢咧，就大部分兵咧都用弩嘅。即係佢嘅姿勢係攞住一把弩弓嘅姿勢。咁一把弩弓，你喺馬上邊，你又點樣上弦咧？根本就冇可能，因為以前嘅弩咧就分開有幾種嘅，一種就叫做腳弩。腳弩咧就而家先至喺個弩弓嘅頭上面咧就裝咗好似馬燈咁嘅嘢踩住拉弦。以前就唔係，係將成把弩弓擺喺地下，兩隻腳踩住兩邊嘅弓。然後向上抽弦，扣落個扳機度，然後搭箭，先至可以射出。咁佢個速度就好慢，1分鐘得2箭到3箭嘅啫。但係如果你用弓嘅話咧，好似蒙古軍咧就有一個要求咧，就每1分鐘可以射到20箭出嚟。哇！3秒1箭喎。係最低要求嘅。蒙古軍咧，佢哋射箭咧就同而家我哋射箭有少少唔同。我哋而家射箭咧就搭喺揸弓嘅左手邊，係咪？我諗緊。係你都唔知嘅。個弦喺個箭嘅左手邊啊嘛？唔係，弦喺把箭嘅右手邊。而即係變咗咧，你每一搭箭咧，你都要遞起第二隻手指擺咗落去，然後又夾翻住佢。咁啊射出嚟咧就比較穩定。因為唔會喐嚟喐去。係啦。但係當時咧蒙古嘅射法咧就搭喺右弦嘅右邊。即係就咁擺喺側邊就射得啦。一擺過嚟，隻手指一夾住佢就射。同埋咧蒙古軍咧，佢哋射箭咧就係每一次喺箭袋裏邊抽出嚟咧，最多個可以抽到20支箭，一次過攞20支箭出嚟，一射完佢就唔使有一個動作翻去咧，又再攞第2支箭，就即刻搭弦，又再射。呢個係弓嘅好處。因為弦要慢慢每一次上啊嘛。咁你企喺匹馬上邊，即係馬又冇馬燈，咁你點上弦咧？係咪啊？都係。係咯，所以嗱點解會咁樣咧？我遲啲再講下騎兵同埋步兵個陣勢嗰先，我會講到啊。
好啦，或者我哋今日講戰爭講到呢度啦，好嘛？好，我哋轉頭翻嚟繼續戰國策。好，一個人物、一個地方、一段古仔，組成我哋嘅香港歷史。逢星期日 Only Run Radio 有香港小學會同你講人講地香港地。去旅行嚟嚟去去都係日本、南韓、台灣，好悶啫。北韓你去過未啊？咁啊未，咁西藏呢？都未，加拿大呢？都未。咁你就要參加我哋嘅唯一旅行團啦！創意啟動舞台發火，只要你有火，你就可以嚟有台火。全新嘅有台火，除咗有以往嘅一啲唔同界別嘅人之外呢，仲會有好多新環節，有好多新嘅主持加入㗎。想知道就要聽有台火啦。好，翻到嚟第二節嘅戰國策，咁我哋呢，今次就真真正正進入翻我哋自己主題啦。上一集啊，孔子出場啊嘛。係啊，咁就話孔子就補咗老君翻嚟咯。咁咧就齊國咧就將啲以前佔咗個地就交翻晒俾魯國。但係就名義上就交俾魯國。實在咧就益咗阿季師嗰班大臣，因為嗰批地咧就係以前魯公送俾季師嘅封地嚟，後來俾齊國搶咗啫。而家你翻到嚟又俾翻啊，咁啊又俾翻佢哋。於是乎咧，咁季師地咧就梗係好多謝孔子啦。咁咧就喺表揚嗰啲功勞嗰陣時咧，就話孔子嘅功勞咧係最大。咁魯定公咧就升咗孔子做大司寇。咁季師咧亦都派人喺孔子嘅門下嗰啲學生裏邊，叫佢推薦一啲賢人俾佢去做官。咁咧就孔子推薦咗幾個咧？荀子唔係，荀子唔係孔子嘅徒弟嚟嘅咩？嗰陣時推薦咗種田鬱求嗰啲咁嘅臣子啲學生俾佢。咁當時咧就另外有一個大臣咧就好罩忌孔子同埋佢啲門生就受到重用。其實咧嗰時咧魯國啦，咁有咗孔子啦，國力係咪勁咗嘅咧？係啊，佢大治啊嘛，即係治理得好好。即係所以佢係嗰啲國力就強盛咗。仁德服天下嗰啲嚟噶嘛。係咯。咁天下歸心，啲百姓好多都中意，即係交稅都交得開心啲啊嘛。走出去，佢咪就移民都移去魯國。咁你個人口咪多咯，人口多稅收多。我要徵兵，人口又多咗，咁就自然國力就好啲啦。係咯，咁咧就想敗壞孔子嘅施政方針。咁就同公孫不朽就合謀，但係不朽咧就想，不如我哋佔咗個城池作亂啦。又知道孔子咧素來都俾呢個魯國人咧敬重嘅，就想借助孔子嘅名，但係咧就想招納孔子入局啦，叫做。但係孔子就唔肯。咁不朽咧就約咗歧陽若邈一齊起兵，咁作亂。但係兩個人咧又唔聽佢講，
咁啊，魯國裏邊咧幾家大臣咧就你打我，我打你咁樣。咁啊，有啲又求救向齊國求救啦。咁啊，齊景公就出兵，就去到邊界嗰度咧，就停兵唔下，因為咧佢又想睇下你邊個贏，我就幫邊個。到時唔好話去到咧，我就幫錯第二個人啊！咁啊，我哋先至處事啦，咁樣。咁啊，最後咧都係阿孔子又幫阿魯定公平息咗呢一場嘅叛亂。咁咧就設立咗啲綱紀啊、條款啊，咁樣又教嗰啲國人禮儀啊嗰啲咁嘅嘢。3個月之後咧，魯國嘅風俗就大變，然後咧魯國又開始大治，即係國政又處理得好好。咁齊景公聽到之後咧就話：哦，如果真係咁嘅話，將來我哋一定係俾魯國所吞併，而且當時晏嬰又死咗，病死咗，大夫嚟咧就教阿景公話：而家魯國大治之後咧，佢就魯公咧就一定會有咗驕傲、貪圖日落嘅心。不如我哋派啲送啲美女俾佢啊，送俾魯君。咁咧就魯定公咧收咗嘅話咧，就會慢慢冇咁重視嗰啲正事噶啦。即係慢慢就貪圖日落咁樣啦。係啦，即係你係用一啲美人計去引誘佢。36計。係啦。咁啊，怠於正事咧，就會疏遠咗孔子。孔子嘅被疏遠咗咧，就一定會離開魯國去其他國家嘅。咁啊，齊景公就話：啊，好啊，咁啊，即刻揀咗80個美女。哇，用唔用得晒啊？咁啊係噶咯。咁啊，教佢誒唱歌跳舞啦，又揀咗120匹良馬，就送咗俾魯國。咁啊，魯侯咧就收到啊，梗係好開心啦，就送咗30個俾阿季師嗰啲美女。咁啊，兩個人咧，哇！一收到呢一批嘢，哇！正咁樣。咁啊，3日不臨朝廷政。真係好易嘅啫，原來你要亂一個國家嘅政治，送幾個女仔去，好過你派幾萬軍去打啊！咁咧就到咗魯國咧，有一日咧就係交祭，即係行嗰啲祭祀之禮啊嗰啲嘢咯。啊，以前咧係咪好多呢啲咁嘅禮樂嘅嘢？春秋二祭啊，嗰啲咁嘅嘢，又祭天，又祭地，又祭乜山，又祭乜山咁樣。係咯，我見佢哋又會話咩走去拜下泰山啊，衡山又拜下，即係五岳山又拜下咁啊，又拜咩河啊咁樣係咪啊？啊，即係洛神嗰啲係咪啊？嗰陣時洛神又未有係咩？洛神係幾時啊？洛神係曹子建同阿伏飛嘅事啊嘛。哦，係喎，之後喎。係啊，後咗好多啊。咁啊，到咗交際嗰陣時咧，魯定公咧就嗰頭煮完禮咧，就連啲林林就走咗翻咗宮中享樂。咁咧就又唔上朝嘅議政，連咧分豬肉，亦都冇心機分。咁嗰陣時祭完咧，就要將啲豬肉切咗分俾各位大臣啊咁樣噶。咁啊，淨係叫咗阿季師去做。阿季師咧，亦都冇心機做。咁啊，叫咗佢啲家臣去做。咁咧就孔子咧，參與祭祀之後咧，就翻到屋企啊。到夜晚都未見到嗰啲牛肉送到嚟。
就同佢嘅弟子子路講：道不行，命也苦。即係我個主持嘅政治方案冇俾人接受，睇落都係命也啦。咁就離開魯國，去咗衛國。衛靈公咧就好開心啦，就迎接佢。但係問嚟問去咧，就係點樣打仗啊嗰啲嘢。咁啊，孔子就話：我未學過呢啲嘢㗎。咁啊，第二日咧就走啦，就經過宋嗰個康邑嘅地方。康邑嗰啲人咧就本來一路都好憎啊楊虎嘅，因為見到啊孔子嘅樣咧有少少似啊楊虎，就以為啊楊虎咧又翻嚟，咁咧就集合咗大班人咧就圍攻啊孔子。但係後來咧衛靈公咧派人嚟追翻啊孔子，嗰啲人先知道誤會咗，咁啊梗係散兵走啦。咁啊，孔子咧就亦都翻去衛國，但係衛靈公呢個人又好色，唔止係好女色，仲好男色啊！雙性戀係啦，就有好多大臣咧就生得外表好靚啊，嗰啲就受到佢重用，又有陣時又坐下佢大髀啊咁樣。哇係！食咗半個肚啊，又執落去啊，衛靈公個口啊，佢又呢個人愛我啊，食咗一半啊，話覺得好味都俾我食啊咁樣。哇！諗起都覺得核突。係啊，咁啊孔子就話：唉，你呢個人好德啊，不如好色。咁咧就離開咗衛國，就去宋國啦。宋國個大司馬咧，亦都係咁噶喎。啊，又係啊！佢係因為佢生得靚仔，衛國嘅國君咧就好中意佢。咁啊，宋景公咧即係中意呢個大司馬啦。佢啊驚到孔子嚟咧，就會破壞咗佢嘅權力，所以就想殺咗孔子。所以孔子咧又離開咗宋國去鄭國，半途咧又聽到啊趙鞅咧就殺咗一啲賢臣，又翻去衛國。咁冇幾耐咧，衛靈公又死埋，國人咧就另立一個新君咯，就叫做出公。出宮唔係去廁所嗰啲出宮。通常呢個出字都係差㗎，係咪？都係差嘅。當時咧，衛國咧就父子都相爭，大家爭權奪利，咁咧就幫孔子咧，驚佢哋咧就孔子咧就驚佢哋。呢啲咁嘅做法咧就有悖常規，所以咧又去翻衛國，經過陳就嚟至到蔡嗰個地方。楚昭王聽到孔子喺陳蔡之間，就就派人去請孔子嚟楚國做事。咁陳蔡兩個國嘅地方嘅大夫咧就一齊商議，如果孔子俾楚國用咗嘅話咧，我哋兩個國家就危險噶啦。咁就不如我哋發兵攻孔子啦。咁咧就孔子喺陳蔡之間咧，就曾經俾人圍困，就絕糧3日。哇係！所謂不受陳蔡糧呢啲一句詩咧，就係講孔子嘅。咁咧後來咧就楚國咧就發兵去迎接孔子，去到楚國。
楚昭王見到孔子咧就好開心啦，就想封一笪地俾阿孔子，但係佢嘅令尹子西咧就諫佢話：以孔子嘅仁德，唔差得過周文王、周武王，而且佢啲弟子又個個都咁賢能，如果佢得到地咧，佢將來取代楚國就唔難噶啦。於是乎咧，楚昭王又冇封地俾阿孔子。孔子亦都知道楚國用唔到佢嘅，最終就翻去魯國。而魯國咧，只係用一個大夫告老之禮代之，即係話一個舊臣子，你完咗啦，告老還田啦，啊，即係用一個咁嘅禮貌嚟代阿孔子。咁咧就實在咧，同埋咧佢啲阿老子嗰啲阿孔子嗰啲弟子咧，有好多咧，亦都喺鄭國啊、其他國啊，即係附近嗰幾個國家做官啦。係啦，喺嗰度做官。咁佢勢力都幾大，其實。係啊，但係咧，你話孔子周遊列國喺嗰度轉咗個框都一事無成。最尾你都係走翻去魯國踎。好啦，咁啊之後點咧？以後開日陣間又開一張新噶啦。我左手係衝上雲霄，右手係按 call 36小時，左腳係亞洲先生，右腳係香港小姐。我係為大家分析電視電影嘅百事達影視專門店主持人大蛇，逢星期三上線。名牌教練，你行錯一步棋，我都插到你飛起啊！哼，天王巨星，你打極都唔起，我都鬧到你趴地啊！冠軍大熱啊！你不如預期我都唔同你客氣。我哋繼續應讚則讚，應插則插。Only One Radio 全港最抽得發聲籃球雜誌。And Dunk。喂，其實我哋有啲乜嘢咁抽得咧？抽水咯。哦。Namaste 印度小知識由 Namaste Tuesday 提供。各位同學早安，早安。點解講國語？冇話諗住陰下你睇你答我啲乜嘢啫嘛？日文啊，我係要個仔嗎？其實係咩嚟噶？陳同學，麻煩你罰抄100次啊！唔該，呢個就係我幾堂前教你哋所講嘅印度語嘅問你好嗎嘅印度語。咁樣冇辦法啦，我唔可以讚你 very good 啦。今個禮拜諗住教你嗰句咧，真係唔知教唔教好，真係講不出聲。講不出聲，講不出聲。吓？原本我要讚美你嗰句說話咧 ，very good 嘅呢個印度語就係呢一個 ，yeah but hey，咦，好似加巴爹咁嘅。yeah but hey，即係 very good 咁解。冇錯，我識啦。想聽更多關於印度小知識嘅，留意 Namaste Tuesday。第3節啦，咁啊啱啱講完孔子嘅故事，係咪有啲新嘢聽呢？係啊，而家我哋一轉又講翻吳王蓋呂喎。好，吳蓋呂好似都講咗好多集，佢個故事係咪精彩啲啊？即係都多轉折位。唔係，佢有好多件事發生喺佢身上。咁就所以你又唔講又唔係，一講落去咁啊變咗你當講多咗。就好似好耐咁啦。係啦。咁啊，蓋呂自從打敗咗楚國之後咧，咁就威震中原啦。咁啊就開始咧就又玩啊，又成啊，又起好多宮室啊啲咁嘅嘢。有一日咧就諗起越國曾經攻過我哋，就想報復。又知道咧齊國同楚國咧
就互相派使者交好，咁就好嬲，咁就話齊國同楚國通好之後咧，就係喺我嘅北方一個大患嚟嘅，咁就想派兵去攻齊，然後咧再攻絕。伍子胥就話兩國派使者互相交好，呢啲係正常嘅事啊，唔係一定會幫楚國害我哋吳國嘅，我哋唔好派兵啊。而家咧世子波個夫人咧元姬咧就啱啱死咗，又未有繼室，不如咧我哋趁呢個機會咧就派使者向齊國求親啊！如果佢答應嘅，咁我哋就成為婚姻之國啦。如果佢唔肯嘅，我哋攻佢都唔遲啊！咁啊，蓋女就話好啊，咁樣咁就派咗王孫樂去齊國為世子波求婚。當時齊景公咧，因為年紀又大，國家裏邊又只係皇宮裏邊咧得一個最細嘅女就未嫁嘅啫，就本來唔肯答應，但係咧朝中又冇咩良臣，邊境又冇咩良將，又驚一拒絕咗吳國嘅話，吳國興師嚟攻我哋咧，我哋又會係啦，又會好似楚國咁樣。俾佢攻冧咗，咪仆街咁樣，係咪啊？咁咧就其實朝中嘅大夫咧，亦都勸齊景公，哇！我哋唔好激嬲吳國啦，咁樣冇着數啊！係咯，嫁就嫁啦，咪派佢嫁咗佢咯，咁樣。咁齊景公咧就答應咗吳國嘅求婚啦。咁齊國嗰個少姜就同世子波結咗婚之後咧，因為咧佢年紀細好多嘅，就一路都係想念佢個父母啦，日夜都喺度喊。咁世子波咧再三安慰佢，但係佢都係咁樣，最終咧就抑鬱成病而死咗。世子波咧亦都因為思念少姜，亦都得病，冇幾耐又香埋喎。咁呢啲古人真係好易死嘅。係咯，喂，死咗個老婆啫嘛，咪娶個咯，嗬。係咯。佢身為呢啲叫咩皇親國戚咁咪係咯，又權高勢大，你娶幾多個都得啦。你落去鄉村見到邊個靚，咪捉邊個咪得咯。咁咪係咯，咁又即係又咁又釘件咁樣係咪？咁咧就蓋女咧就諗住喺佢嘅仔裏邊咧揀翻一個另立做世子啦。當時咧世子波個仔咧就係佢同佢前一任嘅老婆所生嘅，就已經26歲啦。呢啲年紀應該已經生晒仔噶咯喎，以前26歲啦，已經個仔都26歲啦，咁佢都40歲啦。唔係我講緊，你娶咗個，我講得佢個仔26歲都應該已經要係啊，都有仔噶啦，都係咁呢個仔咧就叫做夫差啦。而家講下，而家先講到吳王夫差即係26歲呢個仔就係夫差啦。咁咪立咗佢做想立佢做太孫咁樣，就呢個咧就夫差咧聽到蓋女咧就想揀一個嚟做國君，咁咧就嗱臨咧就走去見伍子胥，就話我係嫡孫嚟噶嘛，如果要立世子，除咗我哋仲揀邊個咧？呢啲都係伍子胥你上國講一句說話就得噶啦。咁伍子胥咧就答應咗佢，好啦，我幫你講啦。後來咧，蓋女咧同伍子胥商量點樣再立儲君。伍子胥就話：
立子以的，則亂不生。即係我哋跟住個次序嚟立咧，就好少有內亂嘅。而家世子波雖然死咗，但係佢有個嫡孫喺度，而且夫差喺度啊嘛。而家咁啊，蓋女就話：我睇夫差呢個人咧，又蠢，又冇咩仁義之心。我就驚佢唔能夠帶領個國家，帶領吳國噶啦。伍子胥就話：父死子代，呢個係天經地義嘅，其實使咩司儀啊？阿蓋女就話：好啦，我聽你講，以後你幫我好好輔導佢啦。就立咗阿夫差做太孫。到咗周敬王24年咧，蓋女咧就因為年紀已經開始老，性情又比較暴躁，就知道越國嘅越王尹常咧又死咗，佢個仔勾踐咧就啱啱即位，咁就想乘住阿勾踐或者越國啦，有喪事嗰個時間咧就去攻越國。伍子胥就進諫啊。雖然越國曾經有攻我哋吳國嘅罪，但係而家佢哋而家有大喪，攻佢咧就不祥嘅，可以話。不如我哋等一等啦。等佢過咗喪期，我哋先發兵啦咁樣。但係蓋女就唔聽，就留咗伍子胥同埋夫差咧守國，自己咧就帶領伯佩、王孫樂、專魏呢啲大將咧，就帶咗3萬兵向越國進發。一聽到伯佩呢個名就知應該會輸。之前都冇乜好，冇一邊次係真係贏嘅，我記得佢。咁啊，勾踐咧咁你派兵嚟打啦，咁我梗係應戰噶咯咁啊，但係嗰時國傷緊喎。咁你唔通你國傷唔打，有得人嚟攻你啊？唔係你國傷緊嘅時候，咪調配兵係難啲嘅咧？都唔係難嘅，即係有好多嘢唔做嘅啫。但係人哋打到嚟，唔通你都唔理咯喎？咁啊係咪？冇理由話打不還手噶，罵不還口噶嘛。唔係人哋打我左邊，我俾人打埋右邊噶嘛。咁呢啲唔關係咪喪事嘅問題啊嘛，係嘛？咁咧就勾踐咧就親自督師就去抵抗啦，同吳國咧就相距10里，就各自安寨紮營。咁期間咧就大家都有少少征戰啦，但係都係不分上下咁啦。你贏一仗勢嘅，佢又贏一仗勢嘅咁樣。蓋女咧就好嬲，咁咧就喺五台山嗰度咧揀咗個地方，就叫啲士兵排好晒陣勢，就叫啲士兵唔俾亂咁喐。等越兵嚟攻我哋咧，我哋總之守住個陣勢。佢攻到攰咧，我哋後來先至乘機去打佢。勾踐咧就見到吳軍嘅陣容咧好齊整，兵甲又精鋭，軍威又好好，就認為我哋唔能夠輕敵嘅，一定用計等嘅去亂佢嘅，就叫大將就帶咗一啲咧敢死隊，即係所謂死士，左邊500人咧就攞住啲長槍，右邊500人咧就攞住啲大戟，咁啊一聲吶喊就殺奔吳軍。咁但係吳軍嘅陣容咧就完全唔理你，
淨係咧就用啲弓箭射住陣腳，就點樣衝都衝唔入，衝咗3次都唔入，咁啊只係翻嚟咯。你攻擊都唔入啊，咁啊溝錢咧就冇辦法啦。嗰陣時咧有個大將咧就朱溪咧就朱溪請就話：我哋可以用罪人啦咁樣啊溝錢啊係喎咁樣。第二日咧就秘密傳命令，攞晒軍裏邊帶嘅死囚。但係點解要帶死囚咧？呢啲死囚咧就係有人犯咗死罪。我哋上戰場死就得啦。唔係攞最本來咧就係攞嚟係祭旗啊或者號令啊咁樣用嘅。即係你喺呢度咁樣殺咗咧，我就唔禍及你嗰家人啦。如果唔係嘅話咧，就但你個家人都有問題㗎啦。豬狗族，咁咧就大約有300人，嗰啲死囚，咁咧就分為幾行，咁咧就都係坦衣鑄劍於頸，即係話除咗上衫，將把劍擺喺個頸旁邊，咁啊慢慢行到去吳國個軍陣前，咁啊最前嗰個咧就話：我哋國家吳王不自量力，得罪咗你哋上國，而令到你哋過落嚟係討伐我哋唔敢貪生，願意以我哋一死代替越王嘅罪，即係幫越王贖罪。然後咧講完之後咧，就依次序一個一個就喺吳軍嘅陣前就自刎而死。咁吳軍咧，因為未見過呢一種舉動，就覺得好奇怪啦，喺度睇，又大家疑疑吟吟啦，喺度講啦，唔知佢點解要咁樣。點知越軍咧就忽然間鳴鼓，鼓聲大震。越軍咧就裏邊咧就有2隊嘅敢死隊啦，就帶住晒啲大嘅盾牌，攞住啲短兵器，嗱聲就衝到去攻擊吳軍。咁咧就吳軍咧就因為見住啱啱嗰幾百人喺前面自己自殺晒咁樣，咁啊有少少亂。溝錢咧就率領大軍咧就繼續進攻。咁咧就朱溪請凌姑浮呢幾個大將啦，就衝到去吳軍嘅陣地。凌姑浮咧就攞住長刀咧就左中右突，咁啱就見到吳王蓋壘。凌姑浮咧就攞刀就一斬，就斬中咗蓋壘隻右腳。蓋壘一隻鞋咧就跌咗落架車下邊，即係斷咗啊隻腳。又唔係斷，受咗傷啫。受咗傷啫。咁啊到專魏咧兵嚟到救蓋壘咧，咁啊先至救咗蓋壘出嚟。然後專魏咧亦都身受重傷，而吳國嘅王孫樂咧知道吳王有失，就唔敢再亂戰，就即刻收兵。但係咧就俾越兵咧就殺咗一陣，差唔多傷亡過半。蓋壘因為年紀又大，又受咗重傷，行咗7里之外咧就死咗。白胚咧就護喪啦，行先就翻去吳國。
咁皇白屁都犀利㗎，打咁多次輸都唔使死，又唔到佢死咁樣啦，死極都未到佢。皇孫樂啊就帶兵斷後但係而且閱兵亦都冇追趕佢哋。咁吳國嘅太孫夫差咧就迎喪啦，跟住就即位啦。當時專毅咧亦都因為受咗重傷，亦都死埋。夫差咧就將佢哋葬晒之後咧，就立咗佢個大仔做世子。又派咗10個內侍就分批企喺庭中，每日見到自己咧經過咧，一定要嗰啲內侍咧就大聲嗌咩咧？佢就話：夫差，你唔記得咗越國殺咗你嘅祖父嘅咩？咁夫差咧就要低頭忍泣而對，樂係不敢忘，我唔敢忘記，咁攞嚟警惕下佢復仇之心。又命白胚咧就同埋伍子胥咧，就喺太湖嗰度咧，又訓練水師，又設立咗好多射棚，就去訓練嗰啲士卒。射棚即係射箭。哦，即係弓箭場咁樣啊？係啦。哦，即係令佢哋射得準啲咁嘛？你要慣咗射箭。當時蒙古兵咧就每日就攞住一支100幾磅嘅弓，每日最少要射200箭。佢哋好快啫，1分鐘20箭，200箭都係10分鐘啫。1分鐘20箭，係啊！你每日最少要射200箭，射唔夠咧，聽日就300箭。哇！射唔夠咧，聽日係400箭。但係佢啲箭會即係會有折舊啊嘛，會爛噶嘛，保唔保得衝得快，即係得救嘅咧？咁你係射棚嗰度射啊嘛，咁你一定有損耗噶啦，呢啲一定會做噶啦，係咁啊？點解蒙古去到要捉晒對方啲工匠？係啦，好啦，咁等咧。就3年刑滿，即係其實喪期滿之後咧，先至去報仇。哦，以前嘅守孝3年，守孝3年，以前嘅日子真係耐啲喎。君子守喪期之3年啊嘛。守喪3年使唔使喺個墓嘅隔離住啊？佢哋唔使，就第一全國唔舉樂啊。着素服咯，咁嗰時啲黑色、白色衫咪好好賣咯。係啊，全部都着白色衫嘅啫嘛。咁如果嗱，當佢守孝3年，即係呢啲叫國殤啦。咁個3年裏邊就全個國家嘅人都唔可以辦喜事嘅，全部唔能夠辦喜事，又唔能夠聽歌舞。哇，係原則上係咁樣㗎。亦都唔能夠大飲大食。咁你守孝啊嘛，表示你哀傷啊嘛。所以有一句説話叫咩？叫做麻甩佬啊。係咯，咩意思咧？嗰時係披麻戴孝，又唔會剪頭，又唔會剃鬚。到你除孝服嗰陣時咧，佢就麻甩啦，就甩咗啲麻服啦。嗰陣時嗰個男人咧，又披頭散髮啊，個樣又好頹喪。所以麻甩佬咧就係代表一個人喺喪期之後一個好落魄嘅樣貌。喂，原來咁解嘅。係啊，點解叫做麻甩咧？咁我冇諗過。係啊，呢一樣嘢先至叫做麻甩啊嘛。實在就係真係甩麻人。個佬就係話嗰啲男仔啫。但係而家變咗貶義詞多咗。係啊，咁你冇辦法㗎，呢啲又學你話齋，你哋講啊識講啫，你根本就唔知佢嘅意思係乜嘢。好，點解叫做麻甩佬？冇錯。好啦，
我哋今日講到呢度啊，好嘛？好啦，我哋以麻甩佬嚟做結尾，下一集繼續我哋麻甩佬啊！多謝你收聽 Only One Radio 嘅節目。想知道更加多嘅節目內容，又或者收聽其他節目，請即登入3w.onlyon-radio.com。如果想知道我哋更加多嘅資訊，請即登入我哋嘅 Facebook， 網址係3w.facebook.com/onlyoneradiohk。